呢個係隨購，話說小弟咧新居入伙咗唔覺都有4年左右嘅時間啦。咁我就發現我部洗衣機咧就有滴水嘅情況，係喺冇開機嘅時候滴水，咁就喺呢度一路流出嚟嘅。大家見唔見到？就係咁樣喺度裝嘅時候，發現咧喺個機背嗰度咧喺度滴緊水，咁就發現越滴越密啦。咁啊，中間有試過停咗一排冇滴嘅，咁但係最近咧又滴翻喎。咁於是咧，大家見到我呢條毛巾係濕晒㗎，濕到係有水滴㗎，係因為一路幫手吸緊滴出嚟嘅水嚇，咁啊積到咁樣嘅，咁啊即係證明咧佢個情況咧係嚴重㗎啦，係好嚴重啊！咁我發現即係唔整唔得。記得第一次整好嘅方法咧，就係喺洗衣機嘅底部咧清除多餘嘅積水，佢有機會積咗一啲污染物咧頂住咗咧，就搞到啲水咧就流唔到，就喺慢慢度流。我上次應該係呢個情況流嘅，所以我上次咧就用呢個方法已經解決到啦。咁個方法好簡單嘅，就算唔同型號嘅洗衣機都大同小異嘅啫。大家會見到咧，其中一個呢啲咁嘅活門咧，呢個門一打開咧就有條喉嘅，咁個條喉咧就掹佢出嚟，然後咧拔出個口，哇 sorry， 係啊，咁啊之後咧就揾嘢裝住啦。咁樣裝住啦，咁啊由佢啲多餘嘅水流出嚟，咁大家有機會會見到入邊有好多雜質嘅，就係可能你哋平時咧好耐都冇清一次咧，入邊就有好多積存咗嘅一啲雜物。咁啊，其實間唔時清下都好嘅，就算冇事都咁啊。通常咧一次係清唔晒，可能要倒2-3轉咁先倒得晒嘅。咁啊呢種方式咁漏晒啲水出嚟就閂翻埋。呢度有個位可以扭出嚟㗎，有機會有啲頭髮啊、鐵線啊乜 Q 都有啲喺呢啲雜物，咁就但最好戴手套啦。我純粹因為我已經清過嚟，咁就喺入邊呢度咧有機會塞咗啲嘢喺度嘅，咁就揾啲毛巾啊之類啊、百潔布啊點樣撩佢出嚟，咁啊清咗啲雜物。呢度係啊，呢度有機會塞咗啲雜物，搞到啲水積住喺度，清唔到出去就會滴水嘅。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啦。我相信好多嘅朋友仔其實都有諗過自己整翻好部洗衣機嘅，即係整唔好最多咪叫師傅。但係咧，連自己想試過一步咧都做唔到啊！點解啊？因為連台洗衣機都搬唔到出嚟啊！尤其是好似我呢一種啊，入櫃式㗎，根本咧就係得一面睇到嘅啫，後邊發生咩事都唔知啊！後邊有班洋鬼成日開 party 你都唔知嘅。仲要我哋用咗3-5-7年咧。下邊嗰個防滑膠咧係黐住個地下實一實嘅，咁所以本身台機都成個人咁重噶啦，跟住仲要加埋嗰個黐到勁實咧，加埋分鐘咧係80-90公斤咁嘅重量嘅。咁可以點樣解決到第一步咧？要搬部洗衣機出嚟咧？我有個方法建議大家就係用潤滑劑WD-40噴落個防滑膠度，噴落嗰隻腳度，洗衣機腳。洗衣機腳直接喺佢個接觸面度噴完WD-40之後就可以試下拖佢出嚟啦。哇！我想講之前係褪都褪唔到㗎，而家終於叫褪到少少啦。咁集中睇呢度先。哇！呢邊都係好緊，發生咩事？如果都係唔得咧，係可以考慮下開機門，跟住掹呢度嚟褪都得嘅，可能會比較容易啲，比力嘅。我見到我而家成台機都搖到啦，咁樣證明其實而家咧就已經唔係黐住個地下啦，依家應該會比較容易啲褪出嚟啦。哇！大家 feel 唔 feel 到啊？係嘭一聲啊！即係其實4隻腳係黐到勁實，尤其是後邊嗰2隻腳我係冇噴到WD-40，
前面噴咗 WD-40咧，我而家喺大家見到啦，轉個頭掹到出嚟。但我頭先咧鏡頭後咧，我冇噴 WD-40咧，我真係用盡猛力都移唔到佢啊，半下都移唔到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應該係易好多啦，相信移咗出嚟之後，哇，好好多，大佬根本之前絕住嘅，想攞都攞唔到嘅。好，哇，幾污糟啲嘢，入邊有幾多老鼠開 party 我都唔知啊。好，咁而家咧就褪出嚟啦，成個褪出嚟啦，褪出嚟再拍啦，各位嚇。哇！我都算係好好彩啦，大家睇下，原來就喺個入口位呢度漏嘅啫。咁如果如無意外咧，應該揾嘢扭實咧，就已經解決咗噶啦。咁如果扭實都仲係漏咧，咁啊成條喉掹出嚟換。因為其實啲水其實雖然過濾咗過嚟咧，都係有唔乾淨嘅。長久以嚟用咧，就會都有啲沙石咧，就積住喺個口度嘅，積下咧，就會搞到咧。工具都唔使喎，徒手扭就唔實。好就咁樣嘅啫。咁我建議大家咧就唔好咁樣完咗事喎，因為好可能其實係除咗鬆之外咧，有可能係積咗啲污垢嘅。咁我建議大家熄咗個水掣先，係啦，扭完之後好似而家咁樣，大家見到冇再漏水啦，係掂啦。咁其實係可以當完咗嘅，但係我都係建議大家，因為入水咧，其實長期嘅嘢嚟會累積咗啲沙石喺度嘅，積得多咧就會阻礙啲水入，從而有機會導致佢爆裂嘅，爆裂嗰陣就麻煩添。咁所以建議大家咧都係，既然都開得出嚟攞咗啦，咁啊不如順便咧就清理下入邊啲沙石先。咁就熄咗個水掣，熄咗個洗衣機入水嘅總掣先，跟住就再拆開佢啊，清入邊啲沙石，然後再扭翻實佢，先再開翻水掣。嗱，每個人嘅水掣嘅位置都有啲唔同嘅，我嗰個就麻煩少少嘅，喺個櫃呢度咧，嗰個櫃桶後邊嘅，佢成個櫃桶抽出嚟先至揾到嘅。咁就喺呢度啦，我就咁，但係一般嚟講都會喺洗衣機隔離嘅，因為要駁喉嘅，咁唔會太遠，咁大家就要自己揾翻嗰條喉嘅開水喉閂水喉掣啦。咁呢個掣咁啊扭到你嘅邊盡頭，咁就閂咗噶啦。你 feel 到係頂住噶啦，頂住就閂咗噶啦。如果你 feel 到扭到盡頭咧，都仲係閂唔到咧，咁啊呢個水掣都要整埋噶啦。好，咁啊我而家咧就閂咗個總掣啦。咁 suppose 一開咧，就除咗一開始剩低個少少水會漏之外咧，就應該唔會再漏噶啦。嗱，如果大家 feel 到開嘅時候咧，已經咁就唔好再扭啦嚇，就要揾師傅整嗰個水掣啦。我而家就 confirm 係閂咗水掣先扭開佢嘅啫。咁扭開佢咧，好大機會見到入邊有好多沙石嗰啲 friend 嚟㗎。咁只要我哋揾個鉗鉗出嚟咧，就掹到出嚟㗎。睇見到？係有啲實㗎。咁就咁掹到出嚟啦，成個冇嘢喎。哇，好乾淨喎！都有少少嘅，都有少少嘅。係啦，呢嚿嘢即係成個濾網啦。咁就攞去洗，洗完之後咧，裝就好簡單嘅啫，用手對翻落去嘅啫。係啦，頂到盡就得啦。好，扭實咗，扭實咗之後，我而家開水掣睇下會唔會滴水啦。先咯，開咗，有冇滴水？掂啊，冇滴水就掂啦。係啦，冇滴水，咁之後咧就用啲乾嘅毛巾抹，最緊要係抹機身。係啦，當大家確保冇其他地方滴水，洗衣機又抹乾啦，咁就可以推翻部洗衣機入去啦。咁其實而家你搬過出嚟咧，再推翻入去咧，應該易好多嘅。推之前留意下啲線有冇啲打棘嘅情況啊，或者可以順便望下其他有冇鬆嘅情況，可以扭翻實佢啊。如果有濾網嘅東西，睇清埋濾網，冇其他嘢咧，就可以推翻部洗衣機入去啦。推部洗衣機咧就其實都唔使點示範噶啦，反而仲易啲添。但係大家可能地下濕嘅話，就最好抹一抹先啦，小心線啦，冇乜特別嘅。咁啊，最尾檢查下有冇滴啦，仲咁啊，最好望耐少少啦，大概半分鐘至1分鐘啦。咁如果半分鐘至1分鐘期間都冇水滴咧，咁再觀察下你呢1-2日仲有冇水滴啦，冇就基本上都冇嘢噶啦，問題解決咗。甩頭嘅方法好簡單，如大家頭先所睇到啦，都係呢一種咁樣嘅頭嚟嘅，一頭一尾扭鬆佢，然之後成條管就掹到出嚟噶啦，成條攞落去五金鋪度換。
如果你覺得原本嗰條太短，你就配啲長啲嘅啦。用手徒手開唔到嘅，揾鉗鉗開佢嚇，扭開佢，冇乜特別難度嘅呢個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係好似我呢一種停咗機先至滴水嘅話咧，就不妨參考下我呢個做法啦。咁就我諗應該最多人真係棘咗喺搬洗衣機度。希望大家如果遇到類似情況同我一樣，順利解決到。好，今次片嚟到呢度，希望幫到大家，再見。作為全職爸爸啦，既然褪得部洗衣機出嚟，梗係順便清理埋洗衣機內部啦，吸塵機事後。哇！呢個位真係自從入伙到依家都冇清潔過啦。哇！我聽到入邊有各種硬殼啊、金屬啊。跟住我之前落嘅曱甴藥啊，唉 ，fit 晒，真係正啊！仲要啱啱好新年前大掃除前夕嚟壞啊，咁啊順便整，哇！新年大掃除咪〜